咁今日同大家講一個啱啱新加，亦都暫時唔係好多人用嘅功能，可能大家都唔知道啦。咁就喺呢個設定嗰度，去到工具呢度呢，我哋有一個功能新加就叫做係網店自定義代碼插入。咁如果你本身寫 program 或者你啲朋友識寫呢，其實我哋可以透過呢個功能咧，幫一啲叫自定義代碼咧，添加入去你嘅網店 HTML 裏邊，就幫你加到所有店嘅頁面嘅。不過咧，呢個功能咧，如果有機會導致網店故障咧，就你要自己去負責啦。咁啊，請你自己去負責去聆聽同設計呢啲嘅代碼啦。咁我今日就俾啲簡單例子俾大家睇下點樣去做呢件事。咁例如呢個係我一個產品詳細頁面啦。咁呢啲朋友唔知點解佢唔想俾人哋 check out，佢淨係想俾人睇，唔想俾人買。咁點呢？佢就想收埋呢個 shopping bag。咁點做呢？做到嘅。咁去翻呢個網店自定義代碼插入，咁我將呢個 program code 加入去呢，咁就可以收埋咗嗰個 shopping bag 噶啦。咁我而家 save 咗啦，咁我去翻呢度試下 refresh 幾次之後呢，你會發覺個 shopping bag 就已經收埋咗，唔見咗啦。OK，咁好啦，收埋咗 shopping bag 都唔夠喎，佢話想連呢個加字購物車都收埋埋，咁得唔得呢？都得嘅，咁我再加多另一句啦，係啦，咁我呢度加呢一句啦，咁儲存之後呢，我去翻個產品頁面啦，同樣道理，我試下做幾次 refresh，咁你會發覺係啦，個加字購物車嗰粒掣呢都冇埋㗎啦。咁既然都冇得加落購物車啦，不如將個數量都拎走埋啦，都得嘅。咁我喺度最後加多一句咁嘅 programming code，咁就得㗎啦。咁一樣啦，儲存完之後去翻呢個頁面，再做一次 refresh 嘅動作。咁幾次之後咧，你發覺係喎個數字數量呢度咧都俾我哋拎走咗嚇。咁所以喺呢個例子度咧，你見到咧係可以一啲嘅版面上嘅呢個調校啦，甚至乎啲版面上嘅小功能咧都可以做到嘅。咁但係再次聲明啦，因為我哋定期都會更新個網店嘅個代碼啦，咁所以有機會你入嘅嗰啲代碼可能今日 work，但係可能聽日咧有啲新嘅代碼加咗咧就唔兼容㗎啦。咁所以你哋係需要自己去負責維護你自己嘅自定義代碼，同埋定期檢查，希望就唔會有咩意外啦。不過去到最 worst case，如果你發覺啲代碼唔 work 嘅，好簡單啦，你鏟咗佢然後 save 翻佢一次，咁就會將個網站變翻做最原本嘅狀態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我就有 save 完之後啦，咁我 refresh 幾次咧，你應該會見到啲掣出翻晒嚟啦。咁到最後啦，如果你哋想知多啲點樣用呢個網店自定義代碼咧，你可以去翻我哋呢個 Help Centre 嗰度啦。咁你就去翻呢個個人化網店，然之後揀網店自定義代碼插入。咁呢度咧會 show 一啲唔同嘅例子俾大家睇咁有啲商家咧都好犀利，佢哋做咗好多唔同嘅即係樣一啲小功能咧擺咗落去。咁我哋會陸續收集呢啲咁多啲咁嘅代碼咧，去俾大家去參考㗎啦。咁今日就希望呢個咁嘅小功能可以俾大家可以做到更加多嘅 customization 啦。